娟娟啊，啊？我叫你諗嗰件事諗成點啫？咩事啊？做雞嗰件咧，做雞？我講過幾多次啊？你唔做雞，我邊有錢還刀疤強條數？邊有本過大海啊？你龍還龍啊！你聽唔清楚可以讀唇噶嘛？紅哥，你做邊行嘅？我本身係做鴨嘅，你知啊，做嗰行厭嗰行，悶悶地諗住退休環遊世界。而家做住姑爺仔食下軟飯先啦。佢嗰幾皮嘅積蓄都俾我呃晒啦，我明供佢出嚟做住雞先啦。而家阿娟咧又幫我還緊債，咁我日頭係做侍應啦，夜晚送汽水啦，朝4點起身嚟派報紙喎。啱啱用3個鐘頭瞓，咁橫掂都係瞓到不如瞓喺度做雞咯。娟係我朋友，我唔會俾我朋友做雞。我借啲錢俾你還錢，要幾多？2球啊！咁揦你，咁我都知佢唔值呢個價嘅。 2球係咪？係。嗱，你收得我錢，以後要成日管多啲啊！我好識做嘅。而家咧，你跟佢，以後唔好掛住我啦。我叫雞啦。冇嘢啊嘛，俾2球幾人叫雞？僆仔食完飯係嘛？我講咗俾佢同你聽。好啊，喂。